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講下我架車改咗啲咩呢？成架車由車頭講起。咁首先梗係改咗個包圍啦，改咗個 AMG 24年款嘅，仲有盞24年嘅燈啦，機蓋啦，呢個機蓋開個窿嘅，立標做咗個即係側邊咧，側邊就裝咗個側裙啦。外觀上，係個頭個尾啦，個尾換咗 AMG 尾24款尾燈之後嗰條電導邊咧，就會掟埋換埋佢，咁啊全車可以升級到24款啦。個車籠改啲咩？最明顯嘅係個軚盤啦，蜻蜓軚盤改咗個好靚 AMG 版蜻蜓軚盤。之後有個扶手箱啦，呢個扶手箱有雪櫃噶啦，好垃圾嘢，冇睇啦。我好中意個轆。之後換咗個車機啦，換咗個大少少12.3嘅車機啦。咁呢度整咗個無線充電啦。keyless 啦，之後呢度有個流媒體倒後鏡啦，車 cam， 之後仲有就係包咗布啦，個頂包反毛皮，呢個反毛皮包底嘅嗰陣時千零蚊嘅，成個頂ABC 柱，不過呢啲咧就未包嘅呢啲。呢個換埋黑色啦，之後就中排出風口啦，4個換埋啦，風管都改埋啦，改咗個風管啦，出風而家好好多而家。背後有個餐台仔啦，我諗下仲有啲咩咧？地氈算唔算咧？地氈就用咗 Vito 嗰張，出廠嗰陣時，如果喺仁孚買車，呢張地氈仲有個腳踏，4個腳踏兜，呢個腳踏兜幾好。原裝我真係爭啲，呢張地氈幾好喎，佢又可以原裝均翻落去喎，包翻落呢個位置度喎，佢可以同埋佢呢個防水兜嚟嘅喎，好鬼好啲。之後中間呢個都係用 Vito 啦。多窗簾啦，不過窗簾呢啲好基本噶。咁大致上係改咗咁多嘢喎，應該。大致上好涼爽咁樣。大致上係改咗咁多嘢。咁大話改咗幾萬蚊啦都有。不過改得開心嘅，改得中意嘅。不過呢張餐台。呢兩張餐台遲下會換翻米色，呢兩張餐台會換翻米色。呢張餐台真係唔係好掂遲下換咗佢。不過間廠送嘅，冇所謂啦，呢啲就大致上係咁多咯。整體嚟講都滿意嘅，呢架車用得真係好舒服，又好又低，油又平。其實真係好滿意呢架車喎。